咦，你有冇嗰啲拉尺啊？拉斜有啊。得，度一度呢個咪6寸中先啊！嗱，一般沖涼啊，浴室龍頭咧，呢個都係6寸中嘅，呢個窿中同埋呢個窿中咧就6寸嘅。係。咁啊有啲特別牌子啊，古靈精怪唔知邊度買咧，就多2分喎，6寸2分嘅喎，爭少少嘅喎。6寸2分啊！唔知當佢6寸先。如果萬一係6寸2分咧，可以校一校呢個支子，噴一噴個位嘅。所以放心啊，有師傅又咩位都就到啦，係嘛？呢個龍頭好易裝㗎咋。都唔知佢壞咗邊度，無啦啦就壞。其實，喂，呢啲你睇下我啲片，你識裝㗎咯喎，咁容易。哎呀，我冇架撐啊嘛。買個士巴拿咪得咯。唉，費事自己搞。買個士巴拿得㗎啦。呢啲唔識搞，陣間搞彎咗，唉，即係我會好明白有啲錢唔好慳。唔慳。哦，熱水爐喺廚房。係喺騎樓度。你啲錢真係唔好慳嘅，交俾專業嘅人。師傅，你住附近嘅？我咪大圍咯，我淨係做大圍啫嘛呢啲。你話如果係遠嘅，喂大佬你換個龍頭，你唔通你去到屯門換個龍頭咩？係啊，點圍皮啊？大圍嘅，但係我見你嗰個Facebook仲寫緊你喺新翠村嘅。嗰個爛鬼貨倉擠垃圾嘅啫。哦，就奇怪點解士多房？因為有啲話走嚟揾我喎，嗰個爛鬼貨倉我都唔會喺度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我都奇怪你。好似死，嗰個貨倉好似死城咁樣㗎啦。冇錯，我 WhatsApp 你。咁而家呢個網絡世界啊嘛，咁啊全部都係靠。喂，而家銀行都係虛擬銀行啊，邊度有間銀行招呼你嘅啫？啱啊，話好清楚。我就係做銀行。你做銀行啊？我就係做嗰啲虛擬銀行㗎啦。係嗎？喂，香港有2間新嘅虛擬銀行。其實 total 有8間。哦，有8間。係啊。信唔信得過啊？驚唔驚啊？難睇下你想攞嚟做乜咯？而家嗰啲虛擬銀行咩嘢都做唔到嘅，因為佢就喺嗰度不斷咁樣噴水咯，就係唔知點解而家生咗大掣，佢都仲噴緊水嘅。你少少實有㗎啦，因為大掣啦係生唔晒㗎嘛。所以其實係咪我個水龍頭壞咗，唔係嗰條頭壞咯？唔係啊，你呢度閂咗未咯？唔係你度閂咗流水定係未閂流水啊？未閂就閂咗流水，唔閂？哦，閂咗之後佢流水咯。個水龍頭閂咗，佢仲流緊水。哦，呢兩塊皮，由呢2塊水喉皮夠晒期啦，黑蚊嚇呢啲。係啊，咁有冇得換啊？有佢跟咗套啊嘛。好耐啦呢個，我諗都有10年啦呢個水龍頭。係嘛？喂，話呢2個支子啊夠晒靚喎，好厚喎，厚身支子喎，嗰個接觸面積大啲喎，幾威厚係嘛？好厚啊呢2個。OK。我哋咁死無，你識得去新翠村買嘢啊？龍亨。帶我去新翠買。唔係你問我新翠有冇啊嘛？因為我唔中意入街市，龍亨街市。喂，龍亨街市嗰間好似貴少少喎。哦，係㗎。我唔知啊。我都覺得係貴少少。我淨係覺得龍亨街市嗰間好臭咗，我唔中意嗰間市。嗰個冷氣街市喎，邊個臭啊？冷氣街市好臭啊！生龍熟嗰啲味啊、魚啊嗰啲全部都堆晒喺一個地方。係嘛？即係佢生熟嗰啲都喺晒佢一個地方就有陣味。係我覺得啦。嗱，送呢個水喉皮。係。有2塊水喉皮咧有網嘅，有2塊係冇嘅。咁啊，梗係揀冇啦！你有網積晒垃圾，你第日咪要好啊拆個龍頭嗰度喺度清垃圾，係嘛？咁啊，我梗係要冇網嗰2個。
比我都想象中平喎，320蚊。佢冇得冇嗰個出水喎。出水，佢冇另外嗰個出水嘴啊！佢而家有啲咧一撳落去咧，另外出水嗰啲死肉幫用啊嘛。哦，係啊係啊。咁你冇咗嗰嚿嘢，咪平啲咯。喂，同埋呢嚿嘢咧，輕飄飄啊！哦，係咪嗰個係咪好重㗎？重啲啲。嗱呢個好重，呢個重啊呢個。咁輕飄飄即係點啊？嗱呢個重，呢個輕。輕飄飄即係渣啲。輕味即係啲料薄啲咯。會唔會又好快爛㗎？薄，佢做得到唔漏水就得㗎啦。如果你話即係揾紙嚟接啊嚇。喂，而家講翻啲虛擬銀行咧，係咪睇你攞嚟做咩啦？睇你上。即係攞嚟買嘢啫嘛。佢買唔到嗰啲基金，買唔到嗰啲股票嗰啲嘅，佢淨係可以而家做到咧，因為佢哋有法例監管，咁就只可以做到咧你當叫做好似 EPS 咁樣俾錢啦，即係你一俾錢就直接喺你張卡度攞錢扣帳卡啦嗰啲叫，同埋存款咯，冇㗎啦而家。其實我點解要佢扣帳啫？我買信用，我用信用卡買嘢，我都仲有積分啦，我用嗰啲嚟扣帳又。因為佢都有積分俾翻你咯，佢嗰啲積分係多嘅，而家咁講啦，虛擬銀行全部都係大陸嘢嚟嘅，咁咧佢哋就係攞以本傷人係啦，咁就係你每次買，咁你就可以有好多優惠咯。即係譬如咁啊，我而家用緊信用卡，佢有1% 積分回贈。多過你，不過但係你係佢叫做借銀行錢啊嘛，但係咧嗰個虛擬銀行就係你用翻你自己戶口嘅錢啦，但係佢嘅回贈係一定多過你嗰1%。咁商戶嗰度會唔會又係扣3%嘅手續費？會啊，佢照當你係信用卡咁計㗎嘛，因為喺商戶嚟講，佢係用卡機，佢收你3%係因為嗰部卡機要收錢啊。哦。搞掂咯。係啊，就係咁簡單啊！所以嗱，你見我整完一次啦，咁你第日買個士巴拿咧，自己整就得啦。啊！咁冇啊，嗰啲虛擬銀行睇下你想唔想做嘅啫，你想做咁咪冇話唔好嘅。你想揾咩？廁紙。廁紙喺嗰度，銀色嗰度。係喎。如果擠1萬幾千蚊落去就唔驚嘅，如果你攞嚟存款就驚啊。佢嘅存款好少啫嘛，嗰個利率唔多嘅。即係佢而家係叫你哋泵定啲水落去，咁第時咧金管局開放咗多啲俾佢哋咧，咁佢哋就可以做多啲嘢啦，咁樣，但係唔知幾時啦嚇。咁如果你真係要攞嚟買嘢嗰啲，咁你梗係去翻證券行啦，或者銀行啦。咁都無謂將啲錢帶嗰啲地方，我覺得。不過係因為佢啲優惠幾好啫嘛。好，我幫你開翻個龍頭先。好。咪開翻個水喉掣。水喉掣啊，應該係下低呢個啦。掛住把遮嗰度。係啦，下低呢個啲水喉掣應該變咗開變咗閂啦。逆時針方向係開嘅，扭到盡，跟住回翻半圈。點解要回翻半圈咧？就唔好俾佢長期擰到盡有個壓力喺度咯。回翻半圈咧，等佢鬆弛翻咯。咁就夠㗎啦。好，跟住就換條花灑喉。馬牌都唔錯嘅。馬牌啊，呢個叫做。係啊，馬啊嘛。佢有隻馬喺度，咁我咪當佢馬牌咯。佢有馬嘅公仔喺度。識呢啲啊。你個花灑好似幾正喎。